俾人咯，因為我到時係想去讀醫管局嘅nursing 科，所以因為本身我 DSE 就 pass 唔到，我 fail 咗數學，咁我就想讀翻嘅飯啲，咁就攞翻啲成績嘅就去醫管局度報翻 nursing 課程。我覺得英文行咯，係，因為始終我英文唔係話好叻，咁但係即係可能我咁啱遇到教我英文個 Miss 咧，真係好好嘅，佢係真係可以喺咁短時間教得我好多可以日常用到嘅英語嘅語文能力嗰啲組句能力咁樣 speaking 咁樣，佢教得好快，呢個就係學得好快。我都同人講我啲英文係喺 Ivy 嘅時候學。你係咪都係一個禮拜有4堂英文，每堂3個鐘？哦，依家呢個成係。但如果用1至3個形容詞去形容你依家嘅學習狀態，你會係用啲咩形容詞咧？輕鬆，係咪咁講？輕鬆，咁開心。冇，我想即係你飯碟，你可能未去到 high 碟咁辛苦啊嘛。咁 high 碟就同飯碟一定係兩樣嘢嚟㗎啦。咁而家我哋好似都係過翻平時中學咁樣讀下書咁樣一齊玩下，體育堂有啲 group 啊嗰啲嘢玩下咁樣，係啦，都幾開心喺度。你體育堂記得係嗰張證係可以申請康文署下嗰個，有申請呢個，記得申請啊！千祈唔好蝕俾佢。繼續升學就係同你啱啱講嘅職業導向相關嘅，係啦，都係。好啦，學弟或者學妹想入嚟呢科，你有冇啲咩 advice 可以俾佢哋，或者中局或者 attendance 好緊要啊！呢樣嘢真係唔好爆 attendance，係啊，唔好計到盡啊！計到盡好辛苦啊！你一計到盡，你預唔到時間，自己可能遲到咁就冇。你哋基礎文憑係80啊嘛，好似係80，係每一科都要80，係每一科都要80。PCIV 都係醫管保健嗰啲，就係總言之 life and 係啦，就 health and life science 嘅學科就係啦。